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我哋新一期嘅節目，我叫做和山如啊。大家好，我係楊雅智，福生無量天尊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就傾一個大家都好關注嘅問題啦，特別是嚟到中秋節，咁就係關於姻緣方面嘅問題啦。咁眾所周知啦，包括觀眾應該都知，大家都係睇 TVB 大噶嘛，咁都聽過月老呢一位神仙嘅。咁月老咧就係人都知係掌管姻緣嘅神仙啦。咁佢有一個非常之勁嘅物品啦，就係叫做紅繩喎。咁啊，佢係負責幫大家去牽紅繩嘅。咁相傳咧，呢條紅繩咧，亦都係我哋古代時候啦，男女之間嘅一個婚盟啦，亦都代表係佢哋嘅媒約嘅。咁去到而家現代啦，因為科技嘅進步啦，其實我哋就即係唔會單單抌條紅繩兩個喺度圈住啦，咁就會變成男女雙方咧一人一條紅色嘅一個手串啦，咁啊掛咗喺手嗰度作為飾物又好，或者係佢哋兩個之間嘅愛情嘅信物咁樣嘅喎，師傅係咪啊？係啊，冇錯啦。因為其實自古以嚟咧，戴紅繩啦，一個手繩咧，都係有各式各樣嘅一個功效喺入邊嘅。係啦，好多人都會戴紅繩嘅。咁紅線咧本身就代表住一個叫做吉祥啦，因為佢係紅色噶嘛，亦都係到咗我哋火運啦。火運嘅話咧，亦都係要帶多啲紅色嘅嘢啦。係啊，咁佢咧亦都係有辟邪啦嘅一個功效喺度嘅，係啦。所以咧，只要你拎住一條紅線去同神明去祈求啦，過下香火啊，然之後戴喺我哋嘅手腕上邊咧，都可以祈求我哋嘅平安啊、健康啊，同埋我哋嘅運勢亦都係會有提升，甚至乎嘅話咧，最保佑嘅咧，當然就係我哋嘅愛情啦。哦，咁係咪真係會有用呢條紅繩？係咪真係咁神奇啊？咁講到紅繩咧，我真係有一個咧好有趣啦，亦都係真實嘅故事要分享俾大家嘅。係啦，咁之前咧有個客咧，佢嚟揾我啦，然後咧佢咧就同我講，佢話佢之前細個嘅時候咧，亦都係已經揾咗一個師傅去睇過嘅。咁咧佢師傅就同佢講話，如果你26歲之前冇遇到一個啱嘅對象結婚嘅話咧，咁你之後都好難會再去有姻緣噶啦，好可能會孤獨終老咁樣。係啊，咁後尾嘅話咧，佢個朋友咧就唔信啦，覺得啊點解佢咁靚女點會冇姻緣啊？咁佢就叫佢嚟，佢話你不如去揾下楊師傅啦咁樣。咁佢就嚟揾到我啦，係啦。即係佢朋友本身係你嘅客戶，咁佢自己本身即係好似屋企人都成日幫佢算命啦，佢自己係咪都好熱衷去算命呢一樣嘢？哦，咁又唔係喎，其實佢唔係好相信嘅，嗰陣時只不過話貪玩咁樣去問咗下師傅，但係咁我師傅咁樣講啦，佢到而家啦都差唔多26歲咯喎，咁佢肯定會好擔心啦，係嘛？係咯，咁所以佢又嚟揾到我咯，係啊，咁就係咁樣嘅緣分咯。咁我見佢咧，其實佢手上面係戴住紅繩嘅，咁呢條紅繩咧，亦都係佢個朋友，即係啱啱講嘅我嘅客啦，佢去幫佢求嘅，係啦，去月老廟嗰度求嘅，亦都係話過晒香火啊咁樣噶啦，係啦，佢自己咧亦都係好誠心啦去求月老去俾佢一個姻緣啊，係啊咁樣。咁佢揾到你之後，你睇佢嘅命盤，你覺得係點樣咧？哦，咁其實嘅話咧，我睇到佢其實喺今年嘅6月份，係可以有姻緣嘅，係啦。咁我亦都有同佢咁樣講啦，係啊。咁最終咧，佢喺6月份係咪真係遇到佢嘅姻緣咧？咁喺農曆嘅好似上個月咁樣啦，咁我就收到佢個 message 啦，咁佢就好開心同我講話，哎呀師傅，我真係遇到一個啱佢嘅對象啦，係啊，遇到一個男仔同佢一齊咗啦咁樣喎，咁但係咧佢話佢自己都唔相信喎，係啦。唔相信係因為佢估唔到呢個人係會係佢對象？係啊，因為佢話其實呢個人咧都唔係佢以前中意嗰杯茶嚟嘅，係啦，即係佢冇諗到會同呢一樣性格嘅人去一齊咯，係啊。咁都真係好神奇喎！即係估唔到八字又可以睇到佢6月份有對象啦。咁其實關唔關嗰條紅繩嘅事咧？咁樣又嗱，咁我又覺得真係有樣好神奇嘅事啦。因為咧之後有一日啦，佢帶埋佢嘅另外一半一齊嚟揾到我啦。係啦，咁嗰陣時咧，佢就同我講，
佢話佢手上面都係有條紅繩嘅，都係同一個地方求嘅。係啊。哦，咁真係好巧喎！就係喺唔同嘅時候去求嘅，大家都帶住一條紅繩。呢個紅繩會唔會之後有啲咩特別嘅事發生咗咧？哦，係啦，因為咧之前咧佢哋即係女仔啦，帶住呢條紅繩，然之後去 dating 啦，去咗同好多人相處啦，但係都發覺唔啱喎，係啦。咁後尾有一日咧，佢就喺個交友軟件嗰度咧，就同個男識咗啦，跟住仲約咗一齊出嚟，先發現哦，原來大家手上面都係帶住條紅繩嘅，係啦。即係佢哋係後尾見到你嘅時候，去同佢講翻佢哋其實嗰個相遇嘅經歷嘅時候，都已經發現大家喺同一個地方係帶住條紅繩㗎啦。係啊。哦，咁後尾呢條紅繩仲有冇啲咩奇怪嘅事情發生咧？嗱，咁佢哋咧一帶咗條紅繩之後咧，佢哋有一日一齊瞓醒之後啊，就發現條紅繩唔見咗啦，即係就好似完成咗任務咁咯。係啊，即係條紅繩啊，你哋一齊咗啦，之後跟住我就消失啦，而家都揾唔翻啦。即係 TVB 嗰啲劇都唔夠膽寫到咁玄妙喎。咁佢去揾你嘅時候，係咪即係你都睇到佢其實當其時個桃花嘅能量係好強嘅咧？定係還是好似佢之前算命咁？哦，真係啲姻緣都好崎嶇。其實咧，佢6月我咪同佢講話，你係會遇到一個男嘅，但係我係唔相信佢同嗰個男咧係可以長久發展嘅。係啦，因為咧睇翻，因為嗰個男咧就唔係佢中意嘅一個類型嚟嘅，係啦，可能個男嘅會中意佢多啲咯，係啊，咁所以嘅話咧，但係後尾可能就係因為呢條紅繩而令到佢哋而家可以長長久久啦，都仲喺一齊咯。係啊。咁你嗰陣時同佢算命嗰陣時，應該都俾咗好多 tips 佢點樣可以吸引更加多嘅桃花。係啊。咁可唔可以分享下俾啲觀眾聽咧？梗係可以啦。咁因為我聽講都同自己棚牙啊嗰啲都有啲關係喎，係咪咧？咁肯定啦。咁係會係咩咧？咁好似嗱，你嘅牙齒嘅話咧靚，因為我哋嘅牙齒靚啦，就代表姻緣會好啲順啲嘅，所以咧最緊要就係睇下自己排牙有冇話有啲甩突，如果有甩突嘅話咧，建議盡快箍牙啦，去矯正一下牙齒，係啦。第二嘅話咧就係最常講嘅要早睡早起啦，因為你早睡早起，你嘅精神先至好噶嘛，你精神好，你個頭腦清晰，你先至會判斷呢個人係你嘅正桃花定係爛桃花，即係唔會咁容易會令自己揀錯對象。即係原來咁都關事嘅。係啊，咁第三個話咧就係，譬如話要去誠心去拜神啦，之後帶紅繩啦，咁呢一個咧係一種信念嘅信號嚟嘅，係啦。咁道教啦有一個邏輯，佢有講嘅，就係代表你真心信任月老，係啦，同埋呢個紅線天助自助者，係啦，所以咧你自己要行出第一步，咁個天咧先至會幫你嘅，係啦，咁先至會有機會啦遇到更加好嘅一個正緣嘅，係啦。咁第四嘅話咧就係可以買一束準備要開嘅一個好燦爛嘅鮮花啦，咁開花咧亦都會係有一種啦桃花嚟啦嘅感覺嘅，係啦，所以咧就一定要買一紮鮮花或者買一朵，跟住放喺自己嘅桃花位上邊。第五咧，好多人咧都話師傅話拜月老點解冇用嘅？咁我會話啦，你問月老，你同月老可能你夠熟，唔熟係咯，係咯。咁同神明唔熟嘅話，可能就人哋都唔幫你啦。係啊，咁我有問佢啦，因為佢有同我講話，佢已經係有拜啊，又有帶紅繩啊咁樣咯喎，咁點解仲唔得嘅？咁可能咧，咁你有冇帶？即係有冇去念嗰個月老經咧？哦，係啦，即係就係念經就可以幫助自己同神明嗰個關係更加好。係啦，咁點解我哋會成日念經文咧？就係因為可以令到自己同神明更加有呢個連結啊嘛。係啦。咁聽講，如果女仔把聲咧好低，鵝公喉都好影響佢嘅感情啊，係咪咧？係啊，梗係啦，因為咧，其實我哋講我哋嘅相學啦，亦都有聲學噶嘛，係啊，咁我哋把聲如果女仔嚟講嘅話咧，個聲太低沉啦，或者係好沙啞咁樣嘅話咧，其實都係不利姻緣嘅，所以嘅話咧，建議可以啦，將把聲啦提高翻少少去講嘢，特別咧係同你心儀嘅對象。咁男仔咧，男仔係咪都要提高啊？咁男仔嘅話咧就正要相反啦，男嘅話咧就係要壓低翻少少。
俾人一種成熟穩重嘅感覺，咁就更加可以吸引到異性緣啦。係啦，人哋會覺得你好成熟穩重喎，咁樣係啦。咁之前聽講話女仔要化妝化嗰個臥蠶深啲，咁佢嗰個姻緣就會好啲，係咪咧？都係㗎，因為咧我哋嘅臥蠶咧，其實係代表女性嘅一個子女宮啦。係啦，咁你諗下，咁你個子女宮咁飽滿嘅情況之下，係咪可以吸引到另外一半去同你想生小朋友啊？係啦，咁亦都係吸引男性嘅一個情況出現嘅。係啦，所以我哋咧平時咧女性化妝啦，可以將我哋個臥蠶啦整靚啲同埋飽滿啲。係啦，明白晒。咁亦都係會吸引一個異性緣嘅，吸引性緣嘅。明白，咁多謝晒楊師傅嘅分享啦，特別是以上嗰7招催旺桃花嘅，大家就記得翻去睇多幾次或者攞支筆 mark 低啦，因為中秋節就快嚟啦，就係最適合大家去求姻緣嘅日子，咁大家多啲利用楊師傅俾我哋嘅呢7招啦，咁應該就好快可以喺中秋節前後咧就可以揾到自己嘅心儀對象噶啦，唔該晒楊師傅。唔使客氣。咁如果下期大家仲有更加多想知道嘅命理知識啦，都可以歡迎喺我哋嘅 channel 下邊啦留言話翻俾我哋知，咁我哋下期都可以針對你想知道嘅話題咧去做翻相關嘅題材嘅喎。咁今日我哋嘅節目時間嚟到呢度啦，多謝晒楊師傅。好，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拜，福生無啦。